6G 嘅米通零魚球，相信大部分老澳門都唔陌生噶啦。今集新盤大戰沙梨頭代表余義軒就喺佢嘅對面，總價1字頭，仲做到2房添喎。即刻同大家上去睇下咩環境先。向街之餘仲企理，睇落都幾剛猛，仲做到2房喎。你唔信？打橫瞓低落嚟俾你睇下啦。每間房打橫放張米9床都仲有剩啦。開放式廚房同廁所做齊晒俾你噶啦。家電用料亦都唔馬虎，一粒雪櫃、西門子洗衣機，呢個挪威水啊，加油得個寶。生活冇煩惱，新縮嘅水龍頭，全部要用料都唔失禮噶。再望下廁所，我冒住俾發展商鬧嘅風險，幫你證明呢塊玻璃咁嘅都唔爛啦。Duofit 同埋 Hansgrohe 嘅衛浴設備，交樓送埋德國嘢俾你，夠晒良心啦。如果親朋戚友上過嚟開 party 都冇有怕，頂樓仲有2個天台俾你 BBQ， 可以滿足2家人嘅 party 需求。你燒香腸，佢燒魚蛋，燒完之後大家交換食埋都仲 OK 啊。余義軒呢就喺今個星期6正式開賣啦，單位得6個啫。附近嘅街坊想換樓，快啲同我哋聯絡去現場參觀啦！